上集我哋問咗好多關於 Louis 嘅事，依家我哋正式開始影相。我哋究竟會影成點？請大家繼續睇落去啦。3、2、1，翻嘅專業報我哋第一張比較自然啲嘅，係咪可以短少少？靚到唔講，差唔多。呢一幅我命名為秀髮亂了。我改啊！呢個叫咩？迷惘少女啊，渴望自由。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Share、Follow、Comment。follow 佢嘅 IG 係乜嘢啊？ Titanic 090225後嘅生日嚟嘅，OK。咁記得啦，咁之後嗰啲相咧就會喺佢 IG 度出嘅，靚嗰啲啦淨係出。如果想睇樣衰嗰啲咧，記得 DM 我哋啦。快啲冇錯啦，委託佢哋做嘢啦。係啊，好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